喺約翰福音21章咧，我哋嘅主最後一次堅固彼得，就係喺提比利亞嘅海邊，主咧就邀請彼得嚟專心愛主。佢3次問彼得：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嗎？咁3次邀請彼得嚟單單跟隨主，專心愛主。咁個彼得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反應。咁佢當時咧就見到隔籬就記載約翰福音嘅作者係使徒約翰喺旁邊。使徒約翰咧其實係當時最年輕嘅使徒，佢咧就係耶穌所愛嗰個門徒啊。咁啊，彼得見到佢咧就問耶穌咯：咁啊，佢將來點樣算咧？嗱，呢個咧就反映出彼得內心深處，或者我哋人類內心深處嘅好大嘅挑戰，就係我哋好中意同人哋比較。咁呢個代促我哋罪性當中好重要嘅一部分，就係我哋嘅嫉妒、妒忌嘅心。呢個咧對我嚟講，或者對我哋宣教工場嘅同工咧，係好好嘅提醒。喺我哋服侍當中咧，好大嘅挑戰就係我哋會睇其他人做得點樣啊？佢哋係咪有好成功咧？咁我同佢哋比較，我係點樣咧？咁呢個係提醒我哋，其實咧喺宣教工場上邊，我哋要專心愛主，單單仰望耶穌基督，單單跟隨佢，唔好同人哋比較，因為比較帶嚟嫉妒，我哋要對付呢個嫉妒。係神喺呢個故事當中提醒我哋，願神幫助我哋。